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2月13號，2025年。我係 Boris。今日 agenda 咧會同大家分析下 CPI 啊，因為咧呢一個 CPI 喺呢個星期公佈出嚟咧，就有少少嚇親人。咁 CPI 就係比預期係高嘅，咁令到咧市場咧就大跌啦。咁跟住咧仍然係有人 buy on dips 啦，就推翻個市上嚟啦。咁到底呢啲 buy on dips 啊係真定假嘅呢？咁今日會同大家分享啦。同埋呢，點解投資者應該要開始 profit taking 啦？如果你係 follow 我哋投資咗喺中國市場或者香港市場嘅，我相信你都應該開始留意 profit taking 嚇。因為咧呢個市場唔係咁容易玩嘅，可以同大家講。咁 CPI 公佈咧就 year over year 咧喺美國嘅1月CPI 咧係比預期嘅2.9咧就去到3% year over year 啦。咁咧另外 core CPI 咧喺一年入邊嘅預期咧係由3.1咧跳到3.3啦。OK。即係話 CPI 開始就唔係向下跌，反而就向上升啦。咁 month to month 咧就預計0.3就去到0.5嘅，咁呢個升幅好犀利嘅喎，0.3去到0.5。Core CPI 預計就0.3就去到0.4嘅。OK。咁有啲人話呢啲係 seasonal 啦，1月份啦，係嘛？咁呢啲通常都唔會係維持多幾個月嘅。OK。如果係咁樣嘅 CPI 嘅數據咧，喺3月、4月期間公佈嘅話咧，我相信個市場跌幅就會更加大嚇。但係可能有啲人就覺得係，而家係1月啫，即係仲早嚇。點解呢一個 CPI 咧會影響未來嘅市場咧？你就要睇晒成個 video，我話俾你知點解啦。大家睇到啦 ，CPI 由2023年去到2024年嚟講咧，基本上咧已經唔係點樣跌㗎啦。OK。Core CPI 亦都係啦，喺呢啲地方咧，如果你技術上嚟講，呢個就叫 double bottom 啊，跟住就係橫行嘅啫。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而家 CPI 數據咧，仲挪開咗嗰個 shelter 即係住屋嘅成本咧，咁因為喺美國咧，大家都知道就係住屋嘅成本係好貴嘅，屋價又貴啦，利息又貴啦。所以咧呢啲 CPI 咧將住屋攞咗出嚟嘅話，先至變得好似係低啲嘅。如果你計埋 CPI 連住屋嘅話，就會高好多噶啦。另外一個背離得好犀利咧，就係呢個 Housing Index 啊 ，OK， 即係居屋指數，或者如果你係睇美國嘅Home Builder 指數啦，或者 Home Builder 嘅 ETF 咧，佢哋咧係跌到飛起嘅喺過去呢幾個月入邊嚇。咁喺過往喺2021年嘅時間咧，我哋見到咧就係話，當呢一個 Housing Index 啊同埋呢一個 Home Builder Index 咧，喺呢啲地方係唔能夠升上去，而 S&P 500係繼續升嘅話咧，呢啲係產生背離情形嘅。當佢產生背離情形之後咧，跟住發生咩事咧？就係一個20% 嘅調整啦。咁而家咧呢個 Housing Index 一樣咧。自從喺舊年第三季之後咧，就一路係跌，而且跌破咗呢個升勢嘅 channel 嘅下邊添。咁如果再跌落去嘅話咧，就跌破上次低位㗎啦。而 S&P 500咧喺呢啲地方咧係繼續創新高啦。咁呢個產生咧同呢啲係一樣背離情形啦。所以大家要知道咧，喺美國Housing Index 係好緊要嘅，因為咧美國消費者係佔成個美國經濟80%嘅 GDP 嚇。咁如果 Housing Index 話唔掂嘅話咧，消費者咧就肯定係冇錢噶啦。咁所以咧，會唔會話能夠real economy 真正嘅經濟同個股市脫鈎咧？我哋就拭目以待啦。我哋睇翻道指咧，道指仍然喺呢啲地方咧係上上落落啦。其實我一路都同大家講就係成個指數咧，無論 S&P 又好啦，道指又好啦，佢哋都係一個 Bollinger Band 嘅收窄嘅情形入邊嘅。所以咧呢啲地方都唔知要 chop 幾耐先至能夠突破嚇。咁你唔好以為佢一定會突破上邊啦，佢可以突破上面之後，跟住再落翻晒嚟都唔出奇嘅。OK。咁道指咧，佢嘅 daily 圖咧話俾我哋知就係佢有機會咧
係會再 test 翻呢啲高位，原因係呢啲地方大家睇到啦。呢一個係 DeepSeek 嗰日公佈啦，呢一個係 Donald Trump 嗰個 tariff 啦。你見到咧呢啲地方咧仍然係產生呢啲嘅即係 buy on dips 嘅情緒，即係啲人咧趁低吸納咁樣啦。咁所以佢仍然有機會 test 呢啲高位嘅。但係咧，你睇佢嘅道指嘅 weekly 圖啊，佢個 Bollinger Band 咧係喺呢啲地方收窄嘅。咁收窄意思就係話呢啲係波動嘅壓縮啦。波動嘅壓縮嘅話，佢基本上咧冇乜大機會咧會咁容易就爆破上去嘅。要喺呢啲地方要壓縮一段時間咧，先至會有機會係突破嘅啫。另外我哋見到就係話佢嘅 Checking Money Flow 咧，個 Money Flow 係一路跌落去，即係話咧雖然股市向上升，但係資金係流出市場嘅。OK， 咁當資金流出市場咧，呢啲嘅升勢咧就唔係可信㗎。至於 S&P 500咧，佢一樣係喺探呢啲嘅高位啦，6100點呢啲嘅高位啦。但係我哋見到咩咧？佢嘅 PMO 咧產生背離情形啦，即係等於你嘅 MACD 啊、MACD 產生背離情形一樣啦。雖然佢能夠係喺呢啲地方係探高位，但係你要睇佢內部有幾多股票咧係開始越嚟越弱㗎。如果我哋睇 MDX 啊、NASDAQ 100指數咧，一樣佢係探22,000點嘅高位啦。我哋睇佢 short-term momentum 啊 ，short-term 嘅 breadth momentum 咧，好多股票係開始跌落嚟嘅，呢個產生負背離啦。中期嘅 breadth momentum 咧係差唔多開始要轉彎跌落去㗎啦。OK， volume 咧喺呢啲地方唔係高嘅，即係話咧，如果佢開始跌落去 volume 開始增加嘅話，呢個就會令到佢咧跌得快啲㗎。上個星期都同大家講啦，NASDAQ 100咧。喺過去由1969年去到2024年咧，通常咧喺2月中咧就會見一個頂啦，跟住要去到3月尾咧先至見一個 bottom 嘅。OK， 咁所以咧我哋好接近呢一個 high point 啊，高點呢個位啦。咁我哋要睇埋 market internal 咧，就知道會唔會真係產生咁樣嘅調整啦。至於 Russell 2000咧 ，small cap 股票咧就遠遠咧就落後於呢一個S&P 500、NASDAQ 同埋道指嘅。咁呢個唔係好現象嚟嘅。點解咧？因為如果美國政府係真係會加息嘅話，咁啊應該係會刺激呢個 small cap 股啊，佢哋係會係即係升得快過呢啲大股票。但係而家情形咧，見咧 small cap 股咧係落後呢啲大股嘅，咁即係話咧減息嘅機會就唔多噶啦，而且喺 CME Fed Watch 2入邊，我哋睇到咧成年減息嘅機會只會喺6月係產生一次嘅啫，所以對於 small cap 股嚟講就唔係好嘅幫助嚇。所以 IWM 咧喺成個星期咧基本上嚟講咧係升得好少嘅，而且咧喺呢啲地方已經 chop 咗一段日子啦。我睇翻一個星期啊，同埋一個月嘅表現，大家睇到呢個星期表現最佳嘅板塊咧，係防守類型嘅板塊 （consumer defensive） 啊，即係話你嗰啲 consumer stable 股票啊，係喺度升緊，啲資金係流入呢啲防守板塊，就唔係流入一啲啦cyclical consumer cyclical 啊 industrial 呢啲嘅板塊啊。咁呢個係一個 warning signal 嘅，就係話咧市場咧係開始係睇可能會有通脹嚇，我哋見到 base material 咧係升咗1.19% 啦，同埋啲 energy 股咧係 positive 嘅。咁呢啲都係話俾我哋知咧，個市場咧係防守啦，同埋驚會有通脹啦，先至會走去買 base material 同埋 energy 嘅啫。咁另外 utility 亦都係防守類，亦都開始上翻去啦。咁 real estate 咧都 positive 嘅，反而係 financial 啊、industrial、cyclical 呢啲咧係差嘅。OK， 咁呢啲都係話俾我哋知咧，市場轉咗去防守嗰邊嘅。咁喺一個星期入邊，邊啲市場表現最犀利咧？香港市場啊，香港恒指啊，係升咗11%嘅。我相信大家都諗唔到嚇。呢啲都係我嘅 topic 嚟㗎。香港啊、中國啊、新加坡啊，呢啲全部都係我嘅 topic 嚟㗎。OK，而且呢啲咧，我哋已經 own 咗好幾個月㗎啦。
所以咧，大家要知道咧，如果你係用技術分析嚟分析邊啲係 relative strength 嘅話咧，你會揀到一啲最優良嘅 country 去投資嚇。嗱，咁我哋睇一睇市場嘅內部啦。第一個我哋睇 bullish percentage 咧，就係 S&P 500入邊咧有幾多嘅 point and figure buy signal 啦。我哋見到雖然嘅指數喺度橫行嘅，但係呢一個 point and figure buy signal 咧一路咧喺50左右咧，咁好少機會咧就係話 S&P 500接近 all time high 喺高位嘅時間咧，但係佢嘅 bullish percentage 唔能夠升翻去60以上或者70嗰啲地方啊。呢個喺歷史上嚟講咧係一個好 bearish 嘅 sell 嚟嘅，即係好差嘅 sell 嚟嘅。有幾多股票喺呢一個200天平均線以上咧？係啱啱得個60%嘅啫。有幾多股票喺50天平均線以上？係54%嘅啫。而且喺20天嘅1500隻股票入邊咧，係跌得好犀利嘅，由70%咧跌落去得翻47%。即係話股市嘅內部啊，係已經係一路減弱緊，越嚟越多股票啊，由20天啊開始跌落去㗎啦。嗱，另外我哋睇 S&P 500嘅 PMO buy signal 啦，我哋睇到咧，自從佢喺1月尾創咗高位之後咧，係一路跌落去嘅，即係話市場內部啊，好多股票係跌咗落嚟嘅，甚至你睇到呢一次盈利入邊啊，好多大嘅科技股啊都係 miss 咗 earning 嘅。咁所以呢啲話俾我哋知咧，如果個市場淨係再靠呢啲大嘅科技股，靠佢哋去升嘅話咧，可能咧佢哋都冇乜氣㗎啦。嗱，呢個最 bearish 嘅就係紐約交易所 Common Stock Only 嘅 Advanced Decline Line 嚇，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喺紐約交易所3000幾隻股票入邊咧，佢有幾多股票係參與個升幅嘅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就係話雖然個指數上翻去20000點嗰啲高位啦，但係咧參與成個市場升幅嘅咧，喺呢度創咗一個 lower high 嚇。即係意思話呢度兩邊產生背離情形啦，大部分股票係唔跟個指數升翻上去20000點呢啲位置嘅，所以我同大家講就係話，如果你有 profit 就應該要 take 嚇，因為咧呢啲咧背離情形咧就唔係咁多時間會產生，當佢產生嘅話咧，亦都代表市場係開始轉弱㗎啦。如果你中意我哋分析嘅話，你可以去到我哋嘅呢個 video 嘅尾咧，可以參加 Patreon 睇我哋嘅 standard video， 或者你想睇晒我哋成個 video 連埋我哋嘅 topics 啊，或者你想睇埋我哋嘅 newsletter 嘅話，同埋我哋啲 blog 咧，可以嚟我哋網站subscribe 成為我哋嘅會友。我哋今日同大家講呢度，下星期再見，拜拜。